試過當你辭咗職或者 last day 之後，明明已經唔使再返工，但係某一日朝早扎醒咗，你都係會急急腳衝去廁所搽洗面換衫，咬住個包嘅一角就趕住出門口。臨出門嘅一刻先發現唔係喎，我唔使返工㗎喇喎。究竟對返工嘅呢個心理陰影面積有幾大呢？直至到依家，我都係會間唔中發有關於返去以前公司返工嘅夢，醒咗之後先發覺係虛驚一場。食埋個早餐先做嘢。原來今年已經係我畢咗業嘅第10年啦。10年之前呢，啱啱大學畢業，我就加入咗一間報社嗰度做記者，做呢個突發組嘅。嗰陣時咧，其實畢業嘅時候係完全冇諗過要做記者啦，就係屋企人認識嘅一個朋友，一個叔叔，咁佢喺嗰間報社嗰度做，咁咧就好順理成章咁樣。我一畢業咧，本身想唞翻1-2個月先揾工啦，但係咧一畢業咧，好快7月咧就去咗嗰間報社嗰度做啦。甚至咧，我大學又唔係讀傳理系啦，又唔係讀中文啦，但係入咗一間中文嘅報社。結果咧就真係好唔適應，寫新聞報導其實係一個好專業嘅一樣嘢嚟嘅，真係。嗰陣時入到去咧就係懵成成咁樣，因為一開始咧真係連條題啊標題點樣改都唔知，有咩元素我都唔知嘅。睇劇啦睇戲入邊咧，見到嗰啲報社嗰啲環境咧係真嘅，真係會經常爆粗啊！幾乎所有人都好火爆啊咁樣，因為真係完全零經驗白紙一張咁樣入去寫啦。好多時咧都會俾人鬧，俾人白悶啊，俾人問候啊咁樣。有一次咧，我好記得仲要係有一單新聞係呢個一棟工廠大廈嗰度發生呢個3級火啦，好大件事。嗰陣時要即刻趕一個頭條出嚟，咁我有份做嘅，同啲同事一齊做，不斷咧 keep 住有好多現場嘅消息咧傳翻嚟啦，咁我又要即刻去寫啦、趕稿啦，跟住上呢個即時新聞咁樣。嗰一日咧係完全已經冇飯食噶啦。我嗰時翻中更，即係翻1點至到9點定10點啊。總之就係中間啦，就晚飯嗰餐咧完全係 skip 咗，就算買咗個飯盒喺度咧，其實都係扒2啖咁樣就繼續做，完全冇時間去廁所，冇時間飲水，冇時間食飯。跟住好啦，最終於都趕完條大稿出嚟啦，俾呢個嗰陣時嘅叫做係主管睇啦。佢一睇咧，真係鬧到我 PK， 話我寫得差。跟住嗰一下就係已經全日咁樣喺度對住電腦寫收料，已經好攰嘅時候，跟住又餓到唔餓啦，個人又好緊張啦，喺嗰個環境之下，嗰一下俾佢鬧完咧，嗰個壓力就全部爆發晒出嚟咧。翻埋位之後咧，就忍唔住爆喊咗出嚟。但係咧喺呢個報社入邊做記者都做咗2年喎。嗰2年入面咧，就好多時間都會係呢一個咁嘅狀態。不過後尾我就冇再因為俾人鬧而喊啦，即係慢慢去改善自己嘅寫報道嘅技巧啊咁樣啦。但係咧，其實壓力就一路都喺度，亦都好大。去到真係啱啱過咗2年個位咧，嗰一排咧香港係有好多學童學生自殺嘅新聞嘅，唔知點解咧，幾乎每一次都會分咗俾我去做、去跟、去寫嗰啲嘅自殺新聞。嗰陣時就開始社會上有啲所謂嘅權威人士就出嚟話啊，而家啲學生抗壓力真係差，佢哋唔識得點樣面對壓力，亦都咧冇去為佢哋屋企人、為父母着想，所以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決定。好多呢啲聲音去批評呢一啲已經過咗身嘅學生或者在學嘅學生咁樣。我係喺度諗點解，即係佢哋學生如果有呢個情緒病、情緒問題，唔係佢哋嘅錯嚟嘅喎，點解講到係好似係佢哋嘅錯咁樣？嗰陣時就寫好多呢啲報道，聽好多呢啲聲音，我覺得個人好辛苦，跟住情緒都會受到有啲困擾喎自己。即係有陣時做下咧，可能即係聽下電話，或者打電話去問一啲所謂心理專家嘅意見等等咧，我有陣時都會好想喊咯，個人做到。加上長期嘅呢個工作壓力啦，
跟住可能上司啊、同事啊嘅人際關係啦等等各樣嘢加埋咧，我2年嗰個期限啊就開始爆煲啦。我淋巴發炎，我條頸嘅呢個位嘅淋巴腫起咗啦，痛啦，發炎啦，去睇醫生，食咗呢個消炎藥之後咧冇痛，但係佢仲腫緊嘅。然之後咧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就係我全身出滿咗紅疹，雖然係唔痕嘅，但係全身一點點紅色嘅疹啦，就知道自己嘅免疫力係真係好差啦，受到呢個心理影響好大啦。我覺得係一個警示，話咗俾我知，唔得啦，我真係要唔可以再喺呢度留落去啦。咁所以咧就打咗辭職信辭職咯。嗰陣時咧就係我人生第一次嘅裸辭。嗰次嘅裸辭唔似今次咁樣有自己想做嘅嘢，真係無所事事，休息咗3個月，我嘅身體狀況逐漸調整翻好，唔使再翻中間或者夜更，個人嘅作息咧都變翻穩定好多。呢個第一份工令我意識到我嘅身體同埋心靈都對於周圍嘅事特別敏感。Last day 之後，一口氣刪除晒所有嘅新聞 apps， 好似感覺到前所未有嘅放鬆。Hi， 今朝咧我就出咗嚟做嘢，咁咧跟住因為夜晚要去睇戲啦，所以咧中間有幾個鐘時間我又冇理由翻屋企噶嘛。呢個就係住得遠少少嘅壞處咯，就係你翻屋企又唔係，唔翻屋企又唔係咁樣，咁所以咧就嚟咗個公園嗰度逛下啦，順便坐低咧同大家傾埋嘅。講到我裸辭咗，第一次裸辭咗之後啦，休息咗3個月，咁之後咧我就直頭轉行，轉咗去做教育機構嘅。嗰陣時諗住教育機構應該會冇咁複雜啩，始終做教育咁樣做課程，事實證明咧。我嗰陣時嘅諗法係太天真啦。其實咧，教育機構係都可以好複雜，尤其是佢係自負盈虧嘅嗰種，唔係政府資助嘅嗰啲教育機構咧。咁我入到去做呢個admin 啦，係負責一啲課程嘅 admin， 做嗰啲咧，你好似要做埋 sales 咁樣，你要去幫佢諗一啲 marketing 嘅策略。然之後就好似要跑數咁樣，即係每個月或者每隔2個禮拜，老細就會的你入訪問下啊，你個 course 收生收成點啊，就好似變咗半個 sales 咁樣咯。每日咧就係鬥住一份雞水咁多人工，因為嗰陣時轉換咗跑道啱啱，咁人工基本上係會重新嚟過噶啦。拎住份咁少嘅人工啦，就要做晒所有，就唔單止係 admin，又要做埋marketing 宣傳嘅嘢，又要做埋 design 啦，又要做 CS 啦等等。當人工又唔見你加我，即係可能做完1年之後，你加得嗰少少，甚至乎冇加幾百蚊咁樣啦。但係咧，你又不停咁樣捉我數嘅時候，嗰陣時個情緒又會開始差啦。於是乎咧，就又係揾工啦，都係想揾翻大專院校嘅。咁始終嗰次係第一次入去啲院校嗰度做，我想睇下究竟係咪其他大專院校都係咁呢？咁後尾咧就轉咗去一間藝術嘅教育機構啦。嗰間咧其實都係 self-funded 嘅，但係咧嗰個氣氛好唔同啦。第一，佢係搞藝術 course， 佢唔會有好多唔拉更嘅課程要我去跟，同埋嗰陣時個職位嘅轉變，做嘅嘢都會唔同啦。我就唔再係跟課程啦。嗰陣時入到去就係做叫做成個院校嘅一啲行政事務咁樣。同時咧，因為佢係一間藝術機構啊嘛，咁就會多咗好多機會咧去做一啲展覽啊，搞唔同活動。咁我都會有份參與啦。可以，我喺嗰度做咗3年，係我咧自從進入社會之後做得最長嘅一份工啦，已經係。因為嗰度嘅同事又好好啦，上司又好好啦，工作內容大部分我都係中意嘅。當然你出得去返工，當然都係會有某一部分係你會唔想做或者唔中意，好正常。但係嗰個已經係大部分我都 OK 㗎啦。去到3年嘅樽頸位嘅時候呢，好似要學嘅嘢又已經學咗啦。做咗3年，好老實講，
淨係加咗幾百蚊人工啫。嗰3年呢，咁啱係撞正 Covid， 咁我都明嘅，但係自己都會唔舒服噶嘛。尤其是係去到3年呢一個樽頸位嘅時候，又好似冇乜成長嘅空間啦，留喺呢度，跟住錢可能又加唔到啦。於是乎呢，就再開始揾其他工，就真係轉咗去一間政府資助嘅大學做一個 E.O. 嘅位啦。啱啱攞到 offer 嘅時候，其實我係好開心，因為係加咗成50% 嘅人工嘅，好開心好開心。但係呢，入到去做咗一排，發覺佢嘅工作內容同我想象嘅好唔同啦。跟住呢，去到嗰個部門呢，其實我係完全唔識得冇知識嘅，對於嗰個部門嗰個範疇嘅嘢。當我要去管嗰個嘅 degree program 嘅時候呢，我就會覺得吃力啦。雖然我唔係教育人員嘅其中一人啦，但係我去管理嗰個課程嘅時候呢，可能都有啲 terms 啊，我要識下啦，或者佢入邊嘅 system 係點樣，我要知道，但係乜都唔知，咁就一張白紙咁樣入到去。同時呢，就發覺原來我個位係需要管下人嘅，管一啲 junior 啲嘅同事嘅。咁管人呢，就已經唔係我嘅強項，加上我咁唔熟悉嗰個環境，嗰啲 junior 同事可能分分鐘喺度做嘢嘅年資比我長好多好多倍，佢哋仲熟過我嘅時候呢，咁又有個糾結位，就係我唔知道我應該點樣去插手去管理佢哋。所有嘢呢都要邊做邊學，咁都算啦，我都預咗嘅 OK 嘅。但係呢，有另外一啲工作內容我真係完全冇預料過，我係要接觸要去做，加上嗰度嘅上司啦，可能同我嘅 style 真係唔係太夾啊，同埋係一間政府資助嘅大專院校。通常呢啲大專院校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部門啦，細分咗，即係話呢，我每做一個 step 呢，可能都要經過呢幾十個人或者幾十個部門嘅程序。即係明明嗰樣嘢可能簽個名好簡單，10分鐘就完成啦，但係即係因為係一間大廠咁樣，要經過好多好多唔同嘅人手上去處理，然之後嗰啲人呢，可能有推返個波俾你 back and forth。嗰種互動呢，好令人好心累啊！佢哋已經係跟咗個制度好多年，都係咁樣 run 咁樣行。佢哋自己可能唔覺得有問題，或者可能覺得有問題嘅，但係唔會有人去改啦。當然，就算係好冇效率嘅嗰樣嘢，跟住變咗好似喺呢一個制度入邊做嘢嘅人呢，好傳統嘅職場嘅嗰種文化會顯現咗出嚟。嗰段時間呢，就係加50% 嘅人工嘅蜜月期，好快就過咗，可能1-2個禮拜左右啦。跟住之後我就已經係俾一股好巨大嘅壓力呢，係不斷咁樣侵蝕我。由第2個禮拜開始咧，返工第2個禮拜開始，我已經係不停 OT， 幾乎每一日咧都 OT 到8點，都係做唔完啲嘢。係無止盡嘅 task 啦，然之後咧，同時又要去熟習嗰樣嘢。高峰期咧，即係星期6日都要喺屋企嗰度做嘢咁樣。總之咧，成個感覺就都好唔夾嘅。加上咧，我呢個 anti-social 嘅人咧，即係喺巨大壓力之後咧，就更加 anti-social， 就每一日都唔想同同事溝通，唔想同上司溝通，即係食飯你唔好搵我啦，我想自己即係有1個鐘頭時間可以靜落嚟，自己去收拾下心情，自閉一下咁樣。但係當呢1個鐘頭嘅時間，可能我都要去應對其他唔同嘅人嘅時候呢，我就覺得好辛苦咯，真係。後尾嘅嘢就係大家都知㗎啦，就係我攞前嗰條片所講嘅，就係有一日唔知第幾個禮拜6定係日喺屋企嗰度做嘢，跟住突然之間即係諗到呢半年嚟係啦，嗰陣時我係啱啱轉咗呢份新工半年啦。呢半年嚟受過嘅一啲可能一啲委屈啦，或者一啲好多嘅狀況啊，林林總總咧，全部咧就喺個腦海嗰度湧現出嚟嘅嗰一刻，嗰個 moment 咧我就爆咗啦。嗰陣時就決定咗辭職咯，攞辭嘅。以前曾經覺得有一個咁敏感嘅個性係咪一件壞事？
但係而家嘅我會覺得佢係一份禮物，令到我可以感知更多，共情人哋更多，將呢一份禮物再投放喺我嘅創作，選擇做我中意做嘅嘢。喺呢條片嘅最後，好想多謝大家又一個禮拜嚟睇，同時都要多謝訂閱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冇你哋嘅支持，我可能冇條件繼續創作落去，做更加多嘅好內容分享俾大家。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